副會長咧就幫我哋咧就宣佈季軍。有請謝副會長。季軍嘅得主咧係李耀武。耀武揚威，得嘅。除咗個咁靚嘅獎杯之外咧，咁亦都咧得到我哋個會長吳振雄會長咧係得有一個200蚊嘅大利是。好嘢！好，恭喜晒，多謝謝 Sir。好啦，接住落嚟咧就頒發亞軍，咁我哋咧就有請我哋嘅梁巨海副會長咧就幫我哋咧頒發呢個亞軍。唔該，海哥。好啦，亞軍嘅得主咧就係莊展霞。除咗咁靚嘅獎杯之外咧，亦都有得過我哋嘅吳振雄會長咧係嘅300蚊嘅大利是嘅。好嘢，好嘢！多啲再嚟啊，鹹哥！恭喜晒你都唔該，海哥。好啦，最後嘅冠軍啊！冠軍嘅話咧，咁梗係要。有音樂，即係呢啲，即係下邊繼續呢啲係要。好啦，咁我哋既然話會長杯嘅話，而家除咗請我哋會長上嚟頒獎啦，咁麻煩主席同總監一齊陪同。好上，好上。嗱，除咗咁靚嘅獎杯之外咧，亦都有我哋嘅會長咧係500蚊嘅大利是嘅。咁得主係邊位咧？估住就出啦。就係陳小哥啦。恭喜晒！揸唔晒啊！跟住手入嗱，與此同時嘅話，有請我哋2位評判、我哋副會長同埋參賽嘉賓咧，一同上台嚟。